有色計貪，我哋要斷無色計貪，無色戒貪。我哋要斷雕取，雕就係釣魚嘅釣，舉上嚟個舉，雕取。第四，我哋要斷疑心，疑先。我哋對佛法不能有一絲嘅疑心。第五，我哋一定要修慢斷慢。咩叫斷慢呢？驕傲，驕傲。凡係有犯上天慢嘅人呢，係收唔到羅漢戒嘅，收唔到羅漢戒。所以變咗呢，今日你睇到外出有好多外道宗教呢，都犯咗天慢。你搜到好多宗教呢，好似耶穌啊、基督啊，或者咩宗教，都係講嘅number one嘅，明唔明啊？個個都係我最叻、我最大、我最有效、我最可以幫到你，乜嘢都係我嘅。但係我哋佛教呢，不嬲都係無我嘅，無我係平等嘅，所以平等是謙虛啦。但係有我呢，就係慢啦，就係慢啦。所以凡係有慢嘅人呢，佢只可以收到人天道，佢唔可以收到涅槃境界。所以我哋唔可以驕傲。但係我覺得我哋佛教啲宗派呢，好多都有驕傲嘅態度。有啲人講呢，你什麼宗派？我是慈濟咯，啊，佢覺得慈濟好巴閉啦。啊，我是佛光山咯，啊，佛光山好巴閉啦。冇咩喎，佛光山係佛光山。慈濟咪慈濟，咪中咪中咯，冇所謂。咁你代表你咩？你只不過寄喺嗰度一份子啫嘛，冇代表你咩嘢。冇代表因為你係密宗咁，你就可以升天啊！冇啊，你都係要修行啫，係嘛？人哋問我信咩咧？先咩門派？無門無派。人哋問我，我係好答佢㗎。無門無派，只信釋迦佛的真理，只信釋迦佛的正法，無門無派。不可能啊！說不可能。佛教本來就是沒有門派的，啊，就是你們這些人弄出門派來罷了嘛。密宗代表佛，不可能嘛。啊，天台宗代表是佛，不可能嘛。天台宗只是天台宗嘛，天台宗只不過係佢嘅修行方法啫，唔可以完全代表佛法嘅喎。明唔明我意思啊？所以唔需要有宗派，反而有宗派呢，反而會有驕傲心。好啦，各位有咩嘢想問？下一個星期正思維，有呢個正思維呢，我會幫你哋嘅耳仔仔全部搬晒出嚟嘅，啊，搬晒啲耳仔仔出嚟㗎嚇。好啦，其實你學得晒呢個八正道咧，其實你嘅戒定慧已經發，你嘅遮邊歸已經發。你聽得晒我呢個八個課程啦，你再翻你自己慢慢去思考啦。你對佛法嘅正法咧，會有一個更深層嘅了解，更深層。其實呢個八正道入邊咧，已經代表咗遮邊。邊個為遮呢？真語真語真面為遮，真念真定是定，真見真思維是慧，智慧嘅就係正慧。你有正見，你就有智慧，不過得一半啫，仲係喺你嘅思維合唔合格。如果你正見同思維都合格咧，你肯定係一個有智慧嘅人。你對任何事件喺你身邊發生到啦，你唔會衝動，你唔會有衝動心。如果你可以根據正見正思維做人啦，你一定喺你嘅人群當中咧，你係成為一個似佢，你點樣講啊？你係
比較出位嘅一個俾你嘅感覺係比較出位嘅，真唔同。我真係希望會有新人嚟聽過，有新人嚟聽過。OK， 有咩意見啊？夠鐘。師傅，關於涅槃係咪？頭先你講四果羅漢啊，一果有涅槃㗎。一果佢都有涅槃，不過咧一果咧佢會再翻嚟做人。佢有涅槃，但係佢入咗一果，但係佢會再翻嚟做多一屆人。佢做多一屆人，但係佢都係羅漢身，即係佢都係初果身。都係初果身。初果身仲要退轉冇？唔會退轉㗎啦，唔退轉㗎啦。即係講只有進啦，只有進。一入到涅槃境界就只有進冇退。所以變咗你去到初果身咧，你仲有翻嚟人呢度做一屆人，但你做一屆人咧，通常係修行。佢有講到講7次翻嚟啊，一次啊，一次啊。你響呢一屆你未必一定係做係初果㗎，你可以收到2果3果而家。你唔一定係初果㗎。不過我家下講緊嘅呢啲全部係初果嘅過程。係啦，如果你讀晒37品咧，嗰啲就好難講啦。你認識咗37品咧，如果你真係修行得到啦，咁向邊一個就睇你嘅做法啦。係啦，但係呢個只不過係一個基礎版，但係你有可能修呢一個，因為呢個小乘。但係你響小乘，你未必係響小乘境界㗎。因為我呢個課程嘅後邊咧，其實我仲有一個念經法門，有一個念經法門。咁樣你呢個八正道係一個我哋嘅遮天虛嘅修行。如果再加埋一個念經法門咧，你可以直接就上菩薩界嘅，你唔一定係響呢個羅漢界，你唔一定響度，你可能直上菩薩界。呢一個只不過係佛教嘅課程入邊，我梗係跟次序講嘅啫。我係跟次序咁樣講落嚟啫。係啦，咁樣我哋越讀越深，越讀越深，即係等於話唔係話今日我個八正道，我一定係初果羅漢，唔一定嘅，都要睇你嘅做法。3對啦，推翻中間得㗎啦。得啦。咁樣你一收到呢個，你收緊呢一個，可能因為你夠誠心。比如頭先我講咧，我哋有37品啊。第一個7品咧就叫做5根，明唔明啊？5根入邊咧，第一個就係信根。咁樣你個信呢個信就睇你有幾深啦，有淺有深，係睇你對呢個信有幾深啦。你呢個信越深，你收嘅果報就越高。好奇怪嘅呢個信字啊！佢可以決定於你嘅修行嘅境界嘅。如果你可以去到深信呢個階段，咁樣你嘅境界咧，可能唔係淨係呢個羅漢境界啦，直到菩薩界境界啦。頭先我講，你修八正道，唔一定係淨係喺羅漢嘅。呢個我就係我咁樣解釋啦。其實佛經都係咁樣講嘅。呢個係基礎，就算你要修菩薩道、八正道都係基礎。你冇八正道嘅基礎，你一下就去修菩薩道，你都係夾硬夾到嘅。係啦，佛法咁樣今日嘅咁嘅講法係好淺咗㗎啦，係好淺㗎啦，各位，明唔明啊？所以變咗咧，有好多嘢用言説表達啦，係好難幫真理100%傳達出嚟，好困難。不過要靠你哋嘅慧根咯，要靠你慧根。今日呢個咧，我冇寫到出嚟啊，因為我手痛，我冇寫到嚇。我下個禮拜補上。所以咁嘅情嘅嚟講咧，你內心嘅學啦，內心咁樣學落去啦，係嘛？有可能我哋呢班就係做羅漢咧，係咪咁樣大雞大官？咁啊雞大官嚟啦嚇，係啦。
但係我哋敢唔敢發願？我哋學佛嘅人咧，我敢唔敢嘅喜悅？因為你喜願咧，你先有一個決心去做嗰樣嘢。好似今日我同阿彌陀佛講，我要修解脫道，我講出嚟，起呢個願。所以變咧，我今日嘅每一個行為，我盡量做到八正道，盡量做到，做唔做得到咧？係兩咯。我唔敢保證我自己，明唔明啊？希望我做得到，我都係咁一句説話啫，明唔明啊？所以我哋學佛，我敢歸依，我敢喜願，我乜都敢，因為我哋要起到極樂世界咧，你一定要信佛，你一定要喜願。一個信佛冇喜願嘅人咧，係去唔到極樂世界嘅。你成日念，你都係去唔到極樂世界嘅，因為你冇喜願，你冇同阿彌陀佛講我要去西方極樂世界，你冇講。不過你講你要去西方極樂世界，你就係根據佛法嚟做人，你又想去又唔想根據佛法做人，哇！冇咁平易嘅嘢喎，咁啱唔啱啊？所以你要喜願。如果做不到呢？被罰。做不到不回來做人咯。起碼都做人嘛，對不對？啊？還可以做人哦。哦，啊，看你下一輩子跟誰結緣咯。啊，或者啊，你去做菩薩來度你咯。啊，認識嘅啊？我還記得我。啊，係啊，你先喺邊度啊？那時候還叫蓮師咩？蓮師菩薩。多人來啊！啊，蓮師菩薩嘛，OK 啦，對不對？啊，所以變成呢很多東西下定決心啊，這個很重要。我們講到佛法啊，坦白講，真的沒有惡心，冇義氣嘅。敢唔敢同大家分享？有冇？因為你講咗，就好似一個承諾一樣，係冇？你唔敢講，就係冇承諾。你明唔明我意思啊？係咪？所以變咗咧，我哋學法嘅人咧，學法嘅人一定係敢承諾，咁先正可以有成果啊！各位。好啦，可以收到初果羅漢啊，已經很不錯了咯。其實我收到初果羅漢都唔係容易㗎，所以變咗咧，初果羅漢係冇再退回咗。佢只不過係會翻嚟呢度做多一期人。佢啲期人咧，其實佢係翻嚟度化眾生嘅。跟住亦都翻嚟，通常佢翻嚟做人咧，佢應該係出家人嚟㗎啦。佢應該係出家人，又或者佢一個居士啦，一個居士啦。跟住佢再深入嘅修行，跟住咧佢就起到二果羅漢啦。係起到二果羅漢，或者嗰陣時佢嘅修行得到咧，可能直接係起到四果羅漢，甚至起到菩薩界。係啦，嗰陣你收咗呢個八正道，再收埋呢一個所謂嘅菩薩道，其實係直通呢個菩薩界嘅，直通菩薩界。好 ，OK， 我哋會合啊。願以此功德，壯遠佛淨土，上報四重恩，下濟三途苦。若有見聞者，悉發菩提心，盡此一報身，同生極樂國。好，謝謝。